龍眼哇咁大粒，幾錢啊？靚女幾錢啊？哇，20蚊貴啲，啱上市，遲啲先。荔枝幾錢啊？荔枝賣緊20蚊。20蚊，哇！乜最主要梗係食烤鴨，誒可以喎，118。有上邊嗰個蔬菜嗰部分咧，我真係食唔到有啲咩唔同。至於魚子醬咧，好香濃，有鹹味嘅。然之後咧就擺喺呢度。咁靈魂醬汁咧就係呢個應該要再俾多少少嘅。咁樣啊，成件包起。咁啊睇下個烤鴨，師傅咧唔知係撇咗啲油出嚟，還是係呢個部位唔算太肥啊，佢唔會好多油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大家早晨啊！而家朝頭早8點半都未夠啊！我所在位置係番禺石基啊。咁其實有少少近我哋上次去海鷗島嗰個方向。我當然啦，行路就好遠啦，揸車就還算近啦。咁今朝我係7點半左右出發嘅。咁過到嚟呢度大概半個鐘頭到啦。咁我今日過嚟呢度做咩？其實就係趁墟啊！咁呢個墟咧叫做石基墟。咁然之後咧，佢係農曆嘅初二唔應該叫初二，27咁嚟開嘅。我哋都好耐未嚟過趁墟啦。自從天氣好轉咧，呢鋪引又翻嚟啦。咁我就而家過去趁墟。但係至於喺邊，其實我係唔知嘅。網上資料又就有講過喺邊。咁同埋我記得我好似未同老婆嚟過嘅。我哋會見到有啲靚女攞住1袋2袋餸嘅喺嗰個方向行過嚟嘅。咁我暫且相信係嗰個方向吧嚇。然之後咧，先頭我開車經過呢個路口嘅時候咧，都幾熱鬧嘅。墟之後應該唔會太過晏嘅。我咧就打算再過去粵海天河城，即係南村嗰邊行下咯。至於嗰部分等陣再講啊嚇。呢個叫石基城市廣場。咁我聽講嘅咋嚇。因為我唔係番禺人士，我唔識嘅。其實咧，佢哋當地人會叫石基嘅，石旗嘅大概個發音係，但係唔好以我講嘅為準啦嚇。同埋咧呢個字咧唔算話好正式，有時候官方咧佢會用翻基本嗰個基字，前邊咧就係我已經見到有啲靚女拎住啲餸菜出嚟啦。應該有好嘢賣嘅。講下上一集嘅故仔。上一集如果大家有睇嘅知道啦，我喺江門嘅時候就諗住其實今朝我應該依家就喺陽江嘅。咁後尾因為大雨咁走先啦，都係怕落大雨。咁後尾咧死心不息嘅我唔係再去過，而係睇天氣預報。咁始終呢啲天氣咧好難預測㗎。原來咧陽江其實到晚上並不大雨，反而江門就好大雨。唔緊要啦，留翻下次啦。但係咧，琴晚食飯嘅時候咧，因為我會 show 翻條片俾老婆睇我食過啲乜嘢嘢啊，各種嘅。咁佢哋就話：點解你唔食河鮮嘅？點解你唔食嗰啲蜆嘅？俾佢講咗我一晚。係啊，我後尾先知道原來其實我根本就唔應該點嗰個涼瓜，因為佢太大份，根本食唔晒。應該係點個黃沙大蜆，咁就啱噶啦嘛。搞到咧佢就話不如今個星期出去外邊行下食下河鮮啦。我話好啊好啊好啊，最緊要唔好落雨就得噶啦。係啊，千祈唔好落雨。呢個商場又大喎，你睇下雖然嗰啲鋪頭唔係話好勁好勁，賣 LV Prada 嗰啲梗係冇可能啦。有賣金噶啦，有健身噶啦。有電話公司啦，中國聯通啦，仲有啲小食嘅，只不過而家咁早嘅時候咧就冇開門咁解嘅啫。呢個墟咧我估係應該喺前邊嘅，不過我哋慢慢行到過去再講。通常我哋揾市場都係即係我講唔熟嗰啲去到咩中山啊、珠海嗰啲，其實咧只要時間合適，咁咧見到有人拎住啲餸菜出嚟。咁你知道原來市場喺嗰個方向咁嘅。咁至於做嘅事情咧，就係其實我而家未食早餐嘅我可能會過到去揾啲早餐食下，嗰啲到時再講
對面咧就有好多早餐鋪嘅。咁啊，我就打算咧就先去行下個墟先，因為其實唔係好肚餓㗎。而且咧，趁墟有件事情係咁嘅，趁墟咧嗰啲農民啊、各種啊，佢哋會好早就收攤咁啊，晏咗去啊，冇嘢買㗎啦嘛。我諗應該係呢度啦，呢度咧就有一個市場嘅，咁同先頭嘅嗰個商場啊係連埋一齊嘅，係咁樣嘅。咁然之後前邊咧搭晒棚嘅咧，應該就係個墟嚟。咁我去睇個墟熱唔熱鬧，有啲乜嘢睇？因為我啊最中意咧同老婆都係咁啊，去買啲農民阿姨攞出嚟嗰啲餸，係啊，慢運啲貨過去就知啦。咁然之後，如果冇嘢買嘅咧，我就入嚟市場呢度。講咧去趁墟咧，都係天氣好熱嘅時候啊。今年天氣好反常啊，好似今日咧已經過咗5月咁多日啦嚇，今日9號好似係。都仲覺得係好似幾炎熱咁嘅感覺㗎，幾寒涼咁嘅感覺，未有好炎熱嘅感覺咯。前邊搭晒帳篷嘅，我估應該就係啦。去睇睇佢啦。完全正確就喺呢度啦，嗰度寫住石基27墟。咁咧趁墟咧就係、通常佢哋係會咁做，其實商戶咧都差唔多㗎咋，但係每個地方都有啲特色嘅，最熱鬧就係東涌，咁都會有啲農產品攞出嚟賣啊，咁佢哋商戶咧就會知道幾時係邊度有開墟，咁咧佢又唔會走到好遠嘅。咁啊都係喺翻番禺啊或者南沙啊咁樣嘅啫，咁然之後咧就租啦300、500咁租個檔位，咁啊然之後咧就喺度擺檔嘅。通常趁墟咧有咩賣咧？第一個係賣衫嘅，15蚊一件清貨價。咁啊同順德嘅三洲墟又唔同啊，三洲墟咧就有狗仔賣嘅，有貓仔賣嘅。呢度暫時我見到咧就係賣衫居多。嗰日農曆嗰日啊，開墟嗰日咁巧係節假日咧，就會更熱鬧。咁啊今日咧係一個工作日嚟嘅嚇。咁呢度啊賣拖鞋㗎啦，8蚊一對。呢度咧仲有氣球賣，我咧就諗住買啲水果嘅，檸檬啊、香蕉嗰啲，最緊要就唔好重。咁睇嚟咧，今日開墟又開得唔係話好晏喎，嚟到而家呢個時間都幾熱鬧，咁係8點半啫，只不過平時啊同老婆去趁墟啊，好懶嘅佢，而且通常我哋會好遠嗰啲墟咧，停車又冇咁容易嘅，咁就會去到幾晏咯，好少咁早嚟到趁墟嘅，呢度全部都係賣衫嘅，10蚊4條，睇嚟呢個墟咧真係賣衫多喎。全部都係咁。如果講到最刺激嘅咧，東涌係其中一個啦。做咩？清河市場都係好熱鬧嘅，不過都係賣衫多。我哋行下呢邊。OK。咁我哋開始見到有水果賣啦。咁啊，等我睇下有啲咩品種，同埋咧而家已經見到有龍眼㗎啦。咁我或者會買啲。至於芒果啊，琴日買咗，今日就不必啦嚇。就係芒果呢啲咧，唔好食咁多。咁今年龍眼好食未咧？龍眼哇咁大粒，幾錢啊？靚女幾錢啊？哇，20蚊貴啲，啱上市，遲啲先，實在誇張，20蚊。咁我諗呢檔都差唔多，冇必要問啊。20蚊啊，嗰啲石劫龍眼，咁佢好可能唔係本地啊，係喺外地運過嚟嘅。咁仲有三華李，賣老實13蚊，13三華李都好誇張，13蚊一斤啊！咁啊再嚟咧，仲有小食嘅喎嚇。寶寶枝1蚊呢啲辣嘅，仲有山竹15啊，1斤15，有多少個啊？大概多少個啊？1斤有？大概多少個？6個左右。那就買6個吧。
不要爛就行。呢隻13個8。哦，買咗山竹啊，6個15蚊，2蚊幾一個。做行啦嚇，呢啲遲啲先買啦。就算係三華李都唔平，不過呢種咧幾好食嘅。咁再嚟有西瓜賣啦，但係咧我發現好多都唔會明碼實價寫嘅價錢喺度嘅。咁可能睇下好唔好賣再定價錢啦。通常朝頭早都係貴啲嘅嚇。咁至於榴蓮咧都唔平。早幾日咧聽收音機講啊，如果賣到20蚊嗰啲咧靚啊嚇，好難㗎。呢度賣緊差唔多30蚊啊。咁再嚟反而係芒果就平啦，大家睇下呢度6蚊咋，係咪？海南芒啊，琴日買咗唔好嘅，呢度都要14嘅。而番禺咧百香果多，我啊決定買啲12蚊一斤嚇，呢啲翻去沖水飲好啊。番禺有出產百香果嘅，都係鬥下佢睇下重唔重啊，係㗎啦嚇。百香果沖水煮飯都得㗎。又買咗一袋啦，22蚊。咁啊，繼續行下呢度啊水果多，同埋咧嗰度啊賣緊榴蓮，好似好刺激咁喎。仲有呢種，即係呢個平，呢個唔係呢個甜啲㗎。係啊，甜幾錢一斤㗎？得㗎，價錢就貴啲喎。幾錢啊？咩價錢啊？呢個25蚊喎。你揸住嗰嚿幾錢度啊？冇幾錢嘅。你睇下。29蚊。試下佢啦。我啊買咗呢個啦，究竟係咩味咧？哦，咁嘅喎。係甜啲嘅喎，真係甜啲嘅喎，28蚊不過。而且咧，佢個核咧好細粒嘅。以前買嗰啲平嗰啲啊，去沙扒灣買嗰啲啊，好大粒嘅。10蚊包。最熱鬧咧都係賣榴蓮呢度啊！嗰度見到三華李啊12蚊一斤，都仲係貴，唔好買住。老細咧喺度現場開，因為現場開一個考驗嚟嘅。如果唔得咧，可以出嚟咧，跟住就冇人買嘅，好似變變雜技咁嘅。係啊，現場開咁啊，老細開嘅時候咧，就俾人講哇幾大幾多肉幾好啊咁咯。咁啊呢個墟咧因為始終都係今日唔係一個節假日啦，所以唔算太流。但係其實行起身咧都幾大嘅。我諗咧，如果去到有節假日嘅話咧，應該會更熱鬧㗎啦。譬如好似呢度咁啊，10蚊一盒嘅。咁啊仲有荔枝幾錢啊？荔枝賣緊20蚊，哇！遲啲先，大家都聽到㗎啦。嗰個荔枝咧賣20蚊一斤。我有得咁鹹啊！呢個墟咧同我哋平時去到其他嗰啲墟唔同啊，有啲咧仲會有涼茶飲㗎。咁啊呢度咧暫時見唔到，可能個老細冇出攤啦。同埋咧呢度呢個墟咧係熟食係會比較少啊。咁啊當然亦都唔排除我未行過，反而咧好似呢啲賣衫嘅特別多到都可能好賣啲啩嚇。咁至於呢邊咧就賣乾果嘅，咁啊過去睇下。但係乾果唔係我最愛咯，同埋咧我最中意咧就係食呢啲，不過唔好食咁多，就係嗰啲鹽焗鵪鶉蛋啊，好好食嘅。不過咧唔敢食太多。咁啊除此之外咧，仲會有好多山草藥賣嘅。如果你唔識嘅話咧，你仲可以問下老細，我有兩聲咳啊，咁啊買邊種好，咁佢就會執俾你嘅。呢度勁啊，去濕喎，呢個係土茯苓啦，批好晒。老細會幫你批埋嘅，又或者有啲欖啦，每種款式味道都唔同嘅，即係花生啦，花生都有咁多，真係誇張。或者咧有呢啲薑賣嘅嗰啲製過嘅薑糖啊，
各種都有嘅。咁啊，甚至乎茶葉又有啦，呢啲海貨又有，即係嗰啲乾貨啊，鹹魚啊，各種嘅菇啊，呢啲菇啊，雲耳，甚至乾果都有，好多。呢個墟睇嚟又 OK 喎，咁同埋咧，我已經開始見到有賣菜嘅阿姨啊，菜我未必會買太多，咁啊睇下再講。好，羅漢果5蚊兩個，應該要買兩個。羅漢果我買咗兩個啦，5蚊。咁啊，仲有椰子賣嘅，佢仲要包開添。因為如果係而家炎下嘅咧，買隻飲下其實都幾好㗎。咁啊，至於呢邊咧就開始見到啲農民喺度賣菜咯，雞都有。但係呢個區域似乎冇東涌咁熱鬧，係咪？東涌咧成行都係嘅，呢度咧就得幾檔嘅，同埋又見到呢種琴日見過嘅菜啊，但係我唔知係咩菜嗰種咧。呢個同埋仲有檸檬賣啦，買啲檸檬。阿姨啲檸檬點賣啊4蚊一兩隻？4蚊一粒一斤。我就奇怪啦。我哋賣嘢你唔係啦。咁同埋咧，呢個係咩菜嚟嘅？即係雜菜頭，你唔識用你又唔買㗎啦。哦，係啊，就係唔識就唔識用嘅啫。煮嚟煲水飲咯喎。嚟煲湯㗎。哦，我買檸檬嘅啫嚇。係啦，俾個最大嘅啦嗱，就得咯啩。大嘅就好㗎啦。哎呦，識走嘅。嗱，姨俾個袋嚟裝一裝啦。攞啲大啲就係㗎啦。新鮮摘嘅，正話摘到嚟嘅啫。係自己種嗰啲。係啊。好啦，夠啦。大嘅啦，8啊，8樣㗎。嗰個係哦，嗰個係煲水啊，煲湯。俾6蚊，哦好。買咗檸檬嘅，我又繼續行去前邊，似乎仲刺激喎。藤隻就肯定係會有㗎啦，嚟到趁墟例牌都會見到佢嘅。咁啊再嚟啊，河南鐵棍即係淮山啦5蚊1斤，勁㗎。咁啊整把佢嘅意思係一把，如果稱出嚟有3斤咁啊15蚊，唔係一把5蚊嚇。呢個區域咧就開始見到有賣花嘅，我記得咧仲有啲地方係賣鴨仔嘅嚇，不過我唔買又唔睇啊。呢個賣花。賣嗰啲煲湯料、賣粽都有嘅。咧差唔多到端午節啦嘛，咁啊仲要賣啲粽，同埋咧大家睇唔睇到後邊啊？番禺咧、南沙呢邊咧都要打魚啊嘛，咁佢係會賣魚具嘅，即係啲地籠啊掟落去啊，咁啊捉下魚啊咁咯，甚至乎啊賣花。哦，呢個區域勁喎，呢個區域嘅食嘅嘢多啦，賣咗6斤啦。呢邊啊賣花嘅，咧我啱先話呢個墟唔係好大，其實都係誤解咗啦嚇，大梗係大啦，又有蝦，即係只不過我攞唔到翻去啫，幾大隻，幾新鮮啲蝦跳嚟跳去，賣咁貴，而家金價嗰度有乜雞？嚟咧咁啊，一定係會見到活雞嘅嚇。我見到10蚊一斤特價嗰款，但係不過我唔識，亦都唔買，咁啊唔過去。好多人咧，佢哋買完啲雞咧，就咁攞個袋，嗱，好似係呢個靚女啊嘛，攞個袋翻去自己燙嘅，咁樣先新鮮啊，仲要養下佢添。至於呢邊咧就賣鴨仔嘅，咧會叫鴨苗啊咁咯，小朋友啊好開心嘅，因為睇住佢喐嚟喐去，咁養大咗之後咧就劏咗嚟食。以前咧有個朋友佢屋企咧係賣燒臘嘅，咁咧當時我哋住嘅地方咧樓上啊係有一個棚㗎，有陽台啊，咁佢咧就俾嗰啲鴨仔餵啲飯餵啲水，然之後有地方遮陰咁就得㗎。其實好養㗎，養大咗咁咪燒咗嚟食咯，係啊。哦，個墟都熱鬧喎嚇，咁呢邊就有兔仔賣啦，又或者碗啊碟啊各種啦。咁其實今日行墟趁墟幾好喎，唔會話好熱好熱啊。但如果可以嘅話咧，就唔可以啊！我係會買啲蝦翻嚟，幾生猛啲蝦咁擺嗰度咧，幾多人揀？
可惜唔買，唔問幾錢。終於見到有狗仔賣啦，狗仔貓仔就喺前邊。咁啊呢個墟真大喎嚇！先頭我不停喺度講話佢個墟唔大，因為附近住嘅人多啊。咁佢因為我都去過一啲墟咧，真係冇人嘅，即係好似個市場咁行完就算㗎啦。呢度唔同，呢度唔同係有貓仔賣啦，有大貓細貓都有啦。呢啲係寵物貓嚟嘅。能夠增長數量，10蚊雞一大，10蚊20個過，淮山餅快嚟，10蚊2。如果食落肚啊，着喺身以外嘅嘢咧，仲會有樹啦、植物啦，咁有啲係樹苗嚟嘅，其實大多數都係樹苗嚟㗎。咁你買咗翻去咧，屋企夠地方夠大啊嘛，即係我哋住喺市區嘅，梗係不可能㗎啦。又有仙人掌啦，甚至乎後邊嗰盤勁喎。咁但係咧，趁墟就有件事情係咁嘅，佢大多數咧都冇明碼實價，甚至乎啊，仲有呢個勁啊，呢個有頂帽嘅嚇。通常喺呢度都會見到咧一啲食物啊、農具啊咁嘅。咁點解會有墟咧？其實就係嗰啲農民啊，以前啊，咁佢嘅交易佢係冇咁多市場啊、百貨商場啊、網購噶嘛，咁啊佢種咗嗰啲嘢點辦咧？其實就攞嚟以物換物，可能買最養啲魚啊攞嚟呢度賣咗佢，咁啊跟住啊換啲布翻去，咁啊做衫俾個女咁諸如此類啦嚇，或者雞生咗蛋啊，隻豬啊攞咗嚟賣咗佢換衫啊咁樣樣咯。好開心啊！咁啊時至今日咧，能夠延續到落嚟咧，其實都係好事嚟嘅。而家咧就9點1嚇，有點熱早。咁啊我咧就可能會附近行行添。咁啊之後咧就過去天河城嗰邊㗎啦。咁啊等見。
請走右側兩車道。個30分鐘左右嘅車程啦。咁啊，我嚟到粵海天河城啦。而家係差唔多11點，咁啊，我上去食咗嘢先。食完嘢之後咧，先至再落嚟，慢慢同大家行商場。啲餐廳咧就好新派嘅。咁啊，呢度嘅商場咧亦都係好大嘅。咁而且咧呢度嘅商場咧唔止一個嘅。咁啊，呢度咧係有地鐵站嘅。咁嗱，喺正前方咧就係18號線南村萬博站，咁啊可以去得到南沙下邊嗰啲地方嘅。咁啊仲有翠華添嚇。至於我要咧就去3樓嘅，咁啊我哋上去3樓再慢慢講啊。同埋咧呢度要揾電梯就好麻煩嘅嚇，因為實在太大啦。咁啊呢個商場咧，如果去到節假日咧係超級多人嘅嚇，因為咧喺番禺附近居住嘅人咧，佢哋咧都會開車咧大多數咧就第一個考慮就係過嚟呢邊。咁而且咧呢度係天河城嚟嘅啫。嗱，仲有陶陶居嘅喎，同埋咧其實我想試下呢個，但係咧睇下價格都唔知上咗係5樓啊。咁啊由上往下睇下有咩好嘢食啊。前邊嗰個咧，其實我真係好想食㗎，好想試下喺廣州咧做得比較好嘅烤鴨啊嚇，烤鴨北京菜在前門，去睇下咩樣先啦，亦都睇下價錢啦，係咪先？咁啊最主要梗係食烤鴨，可以喎，118，有半套，咁仲需唔需要加其他嘢咧？單點5蚊咋？即係佢意思係咧，如果你食呢個烤鴨，咁你哋就可以要埋呢兩款，咁都可以啊。總之我都係入咗嚟餐廳嘅，咁咧啱先我就問過侍應姐姐啦，原來個套餐咧其實都唔算話太大嘅嚇，最起碼佢選擇夠多啊嘛。咁咧佢哋係用數碼點餐嘅，咁然之後咧佢仲有一個咁嘅套餐喎，228，咁啊雙人套餐，咁仲會多一個肉泡椒肉蘭頭，其實我唔知咩嚟啊。咁同埋小米發糕啊、大黃魚啊咁嘅喎。咁嘅大黃魚咧，好明顯係我係食唔到嘅。我反而咧想要另外一款咪220幾嘅，嗰度咧仲會有更多小食嘅。咁啊單點啦嚇，數碼點餐。錯啦，就係呢個啦。建議1至3人點，咁如果點咧，佢係會有嗰個餅啦、配料啦，同埋烤鴨嘅。咁啊，如果再食貴少少嘅咧，就有果木魚子醬嘅喎，係嘛？呢個係即係喺佢原先基礎上多個魚子醬啊！我真係忍唔住啦嚇！咁然之後咧就再要一個餃子。炸醬麵又有啦，韭菜盒子啦，韭菜餃子我覺得不必要喺呢度食啊，係咪？紅豆包啦，肉餅啦，睇上去都幾正宗喎，仲有酸奶添，酸奶都好喎。咁然之後我就決定咁啦，我就唔要主食，我就淨係要咁多落單。而家咧啱啱夠11點啊，客人得我一個，所以餐廳冇人都好正常啊。講下交通路線啦，要喺呢度行揸車翻到去陳家祠咁嘅話咧，唔行高速公路係需要49分鐘嘅。咁如果行高速公路咧，其實就快唔到好多嘅啫，但係要俾多10蚊咯。咁但係條路就好行啲咯。咁如果我哋係坐巴士嘅話咧，係用1小時，咁咧18號線轉8號線就得㗎啦。喺呢度咧係有喺地鐵站嘅嚇，係有應該有2個地鐵站，南村萬博。一路坐到耆蝶沙，再轉線咁就得㗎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呢度仲有一個地鐵站咧，係7號線嘅。我當然係7號線就轉多2次咯嚇。7號線轉漢溪長隆咁就得㗎啦。點解咁多人喜歡嚟南村萬博，尤其天河城呢度咧？咁因為咧個地鐵站就喺下邊，好方便。即使唔揸車都好，7號線可以去得到順德，係咪？咁你嘅遊玩路線就可以喺順德遊玩完之後坐地鐵過到嚟呢度，咁其實都唔係好囉嗦嘅。又以呢個金榜上街作為例子，首先講清楚先，金榜上街咧行去坐地鐵咧，其實都好遠㗎嚇。咁啊行4分鐘嚇。7號線往美的大道方向咁啊坐半個鐘啦，然之後咧
去到北滘公園再轉，咁就可以去得到大良鐘樓噶啦。咁咧大良鐘樓咧 E 出口就係行去金榜上街嗰度足足20分鐘。咁假設我哋揀翻20分鐘，其實也就係1個小時嘅啫。如果我哋係揸車嘅話，睇下先，駕車又係1小時時間，咁就可以去得到金榜上街。又或者如果行高速公路會更快啦，41分鐘。咁啊再嚟，如果係打車嘅話咧，咁啊因為呢度係好大嘅嚇，我哋價錢喺呢度打46蚊。咁換而言之咧，如果你人夠多嘅話咧，唔行高速公路，大概46到60蚊左右，咁就可以去得到順德噶啦，好方便啊！金榜上街喎。事情咧就由於我嚟得太早啦，佢哋烤鴨咧仲喺度準備中，需要少少時間。咁啊，大概先後倩姐姐過嚟同我講咗，大概等到11點半鐘到就可以噶啦。如果去到節假嘅話，我建議大家11點半嚟到應該都有位㗎啦嚇。餐廳環境都比較大，同埋好安靜、好舒服，唔係我哋平時去嗰啲咧街邊包位食嗰啲有嗰啲風味。呢啲有呢啲好食嘅。不過送上嚟嘅就係呢個飯前小點啊嚇，呢個北京老酸奶唔貴啊，12蚊嘅啫喎，下邊噴晒煙咁嘅喎。咁應該係呢個乾冰嚟嘅啫。廣州人咧食得起大排檔啊，又踎得到街邊，又去得到5星級大酒店，其實就係意思咧就係平常生活咧去大排檔又可以接受得到咯，但係咧又見過有啲高檔嘅美食。咁今日咧我就嚟見證下高檔嘅美食。不過講翻轉頭，其實又唔貴㗎嚇。呢度應該一粒係藍莓嚟嘅，呢個我估係梅子嚟嘅，咁啊酸奶咁喎，而且咧佢係用一個瓦兜裝住啊，唔係膠兜，好濃酸奶味。咁啊，其實咧我嘅建議咧，其實我心急咗落單，我應該係食完啲燒鴨再食呢個嘅。咁當然啦，而家先食都冇乜問題嘅。佢嘅味道咧就唔算話太甜，比較適中啦嚇。鮮牛加埋個梅子就有少少甜嘅。咁我相信咧份量應該唔會太多㗎啦嚇，都係過下口癮，作為一個餐前或者餐後小點咁嘅嘢。跟住試下粒藍莓幾大粒啊！擺盤係唔錯。先頭我哋趁墟嘅時候咧，見到嗰個藍莓一盒，咁應該冇咁靚啊，10幾蚊。係好結㗎，佢唔會係有啲水喺上邊嘅，即係講明起碼夠新鮮啦。咁應該係自家製嘅，因為如果係用呢個器皿裝上嚟，如果仲喺好遠嘅地方送過嚟嘅話咧，我諗係唔得嘅。咁至於份量，都唔少喎。嗱，大家睇見啦，其實唔少嘅喎，比想像中多。幾結，好濃稠，食緊一啲好似啫喱咁嘅感覺嘅，唔係，係芝士咁嘅感覺嘅。嗱，我慢慢食，邊食邊等呢個烤鴨，好期待。我嘅嘢食就到齊啦，咁我呢個係半隻嘅烤鴨嚟嘅，咁師傅你已經片咗皮㗎啦，咁片得幾靚喎，咁然之後咧仲有呢個咧係一個魚子醬嚟嘅上邊，咁啊中間有層烤鴨啦，下邊有件餅乾，然之後咧就係一啲小料啦，小料都俾咗2份，咁啊再嚟仲有呢個餅，同埋咧即係貴係貴得有道理，佢呢個攞個熱嘅燈喺下邊熱住都係正常嘅，呢個下邊都有燈嘅。我曾經去過東山口食過一次，做得都好好，最起碼當時食嘅人都好開心。咁咧嗰個餅都好好食，當時我講。但係咧佢係冇嗰啲加熱嘅保溫嘅東西咧，然之後咧食到後段咧變到好硬嘅。咁啊呢度係有嘅。至於我依家咧就試下呢個啦，應該用隻手同埋咁嘅咧。配手套嘅，不過我覺得咁樣係風味盡失㗎。講下味道，上邊嗰個蔬菜嗰部分咧，我真係食唔到有啲咩唔同。至於魚子醬咧，好香濃，有鹹味嘅。烤鴨咧又有油脂喎。咁啊最顯著嘅口感咧就下邊呢塊應該餅乾啩。
揼落口嘅時候咧，上邊魚子醬呢部分咧係會頂住你嘅上顎㗎。咁然之後咧，烤鴨咧咁梗係有油脂啊！我見到阿師傅已經將啲肥膏撇咗去啦。然之後咧，呢個餅係頂住你條脷嘅。咬嘅時候咧，最先接觸到味咧，反而係個餅咯。我決定咁樣咬開一半，但咬開一半咧，佢呢啲魚子醬碎晒，咁唔掂咯喎，都幾好啊！果然不錯。咁其實咧，呢一個餐咧，我講呢一個餐啊，比冇呢個魚子醬咧，其實就多咗呢4件嘢。呢4件嘢足足貴咗60幾70蚊喎，咁呢個差唔多20蚊件。我覺得如果大家食得落嘅話咧，點228蚊嗰套餐會好啲。只不過我食唔落嘅，接落嚟試下呢個氣肉啦。首先講清楚先，我唔係一個好懂得食北京片皮鴨烤鴨嘅人嚟㗎嚇。咁啊，首先咧，呢張餅皮咧佢係咁嘅。嗱，攞上手，點解呢張紙嘅唔係嘅？佢係一張紙夾住一個餅皮嘅。咁佢咧個用處係咩咧？就唔會話我哋食嗰啲好 cheap 嗰啲係點樣？嗰個餅皮咧每一塊咧都會搭埋一齊嘅，黏住嘅。係啊，咁佢攞張紙隔開咪唔會啊？即係烤鴨，然之後咧點啲醬汁，我係咁食㗎嚇，我唔知正唔正宗。夾啲青瓜絲，咁樣要啲啦嚇。然之後咧就擺喺呢度，咁靈魂醬汁咧就係呢個應該要再俾多少少嘅，咁樣成件包起，咁啊睇下個烤鴨師傅咧唔知係撇咗啲油出嚟，還是係呢個部位唔算太肥啊嚇，佢唔會話好多油脂，咁然之後咧就用高超嘅技巧將個烤鴨夾喺佢，咁樣揼落口。咁我咧因為我有睇過紀錄片啊，好多人咧係喜歡咁樣再點醬嘅，我就唔係太喜歡嗰種嘅，因為我好擔心咧，因為可能我唔識啊，都係嗰句啦。我唔中意咧揼落口咧，先係食到個醬嘅味，而係中意夾喺裏邊。太過小心啦，嗰啲醬料咧，唔係烤鴨咧落得太少啦，咁咧應該夾多幾件烤鴨，貪心啲。夾啲有皮呢啲部位，咁噶噃。夾多幾件，然之後攞呢個點啲醬汁，呢個醬係靈魂嚟嘅，再加少少呢個。咁其實同我哋廣東人食燒臘咧有少少相似，即係我講醬汁啊。咁同埋仲有個好處咧，就係我哋廣東人食呢個碟咧係唔會咁樣用嘅。咁咧，因為佢有張紙喎，咁咧你就可以將佢擺喺上邊，咁然之後咧慢慢再捲起佢。同埋呢個餅皮咧好薄，我又係食過嗰啲外賣嚟嗰啲36蚊一大份嗰啲咧，好厚嘅餅皮，根本食唔到，仲要硬嘅添。咁樣嘅超好食，真係好多油脂嘅感覺啊！咁但係佢又唔會話太油膩喎。點解咧？係因為有呢啲啊嘛。同埋呢條嘢我唔係好中意食嘅，嗰條應該係山楂條、山楂糕，係山楂糕。咁樣嘅，佢就唔係嗰種鹹嗰種應該叫做咩鹹菜脯嗰種嚟嘅，就唔係嘅。跟住就夾多啲。咁我哋咧廣府人啊，梗係不是太懂啦。北京人咧對於食烤鴨呢樣嘢咧係好執着、好講究啊。究竟去邊間啊？由幾時開始食啊？食邊啲啊？點食啊？都係好有講究。咁同埋咧，我知道外國人咧嚟到中國咧係好喜歡食烤鴨嘅，因為夠簡單啊，咁包住又比較接近佢嘅做法。同埋咧，外國人嘅飲食習慣裏邊咧唔中意太多骨嘅，偏偏烤鴨咧又可以做到呢一點嘅。淨係食一件事啊！個皮超級脆。好脆好脆，皮好好，而且佢哋標榜咧用果木，我隱約都食得到果木嘅味，真係唔錯。咁到到而家咧，我更堅定，其實應該係要淨係要一個唔要呢個228嘅套餐，要嗰個百幾蚊個套餐就足夠嘅。嗱，咁我舊時食飽之後咧，再試下嗰個，接落嚟咧
夾多啲烤鴨，哇！就是你哋可以一次過食到幾多咧？如果唔食餅皮嘅話咧，其實我可以食得到好多。餅皮咧都會令到你有飽肚，所以點解先頭我唔叫煮食就咁解啊！最初咧我係諗住要一個餃子嘅，我諗個餃子我算你做得幾好，應該有幾好嘅嚇，都唔使喺度食啦。我繼續食啦，飽大家睇上嗰一點咧，俾多差唔多80啊，我睇過都可以嘅，要埋嗰幾件嘢嚇。但係如果你話人多啲嘅，想食得飽啲嘅，食多唔同口味嘅，咁我建議大家真係好似我先頭所講咁，叫個平嘅套餐，然之後再加啲其他嘅美食，可能會更好咯。咁但係總體上我都係好滿意嘅。喺位置我上咗嚟樓頂，其實我認得嘅咧，只有正前方大概呢棟樓嘅下邊海印股份就係山姆會員店啫 ，Sam's Club 啦。呢度係7樓嚟嘅，我會落翻樓下。咁啊，然之後帶大家睇下個商場。商場呢度咧係非常之大嘅，我之前都講過啦嚇。而且佢唔止淨係一個商場，附近有萬達啦，有四海城啦。之前曾經嚟過一次，係同老婆去食自助餐啊，即係嗰個四海一家好似係叫做。咁然之後嗰度咧都係要揸車過去嘅。我嚟得最多咧，其實就只有粵海天河城嘅啫。我亦都淨係識嚟呢度嘅啫。去到星期六日咧，呢度仲會塞車嘅。咁啊，餐廳特別多，而且咧係都坐得好舒服㗎。有韓國烤肉啦，呢度就椰子雞啦。咁如果今日係同老婆嚟嘅，我諗我會試下呢個椰子雞啊。咁啊，對面又有食田雞㗎啦。咁至於前邊咧，就應該係食湘菜嘅椰子雞，我哋一路都想試啊。餐廳環境都幾舒服，睇上去。前邊仲有日式拉麵啦，呢度又有酸菜魚啦。個商場超級大，佢又唔似啊，去到南沙嗰啲咧，好多商場咧都淨係得個大，同埋啲餐廳咧咪冇人嘅。呢度就唔同嘅，始終咧2條地鐵再加埋會比較近廣州市中心啊。呢度食湘菜嘅98蚊，呢個係賣粽嘅。咁啊，仲係斜對面仲有大名鼎鼎嘅燕江南啦，呢度係食拉麵㗎啦，同埋呢度係飲嘢嘅，呢個食啲小食咁嘅嗱，佢寫住 snack 㗎嘛，係咪？有 pasta， 我又有扒食嘅。前邊咧都有我好中意，亦都係拍攝過嘅《川國演義》啦，正前方呢度。呢個餐係雙人餐牛扒189蚊，有1件扒，應該2份 share 食啦。意粉或燴飯3選1咁咯。我喺揀餐廳嘅時候咧，我亦都考慮過呢個。呢個係唔係好多分店，但係據說做得唔錯嘅潮汕牛肉火鍋啊，呢度有一家。咁然之後咧，前邊仲有電影院添。咁我而家咧就落樓下行下啦。咁正如之後所講啊嚇，呢度咧即係其實人氣都幾旺。今日係一個工作日嚟㗎，係咪？咁都中午啦，都有咁多人。如果去到南沙嗰啲咧，真係成個商場見到3-4個有客人都得㗎。下邊呢個食客家菜嘅都多人㗎噃嚇，多人喎。如果先頭唔係食咗嗰個烤鴨，我諗應該會試下呢個。似乎仲有清湯牛腩啦，呢邊就大師兄啦，又或者茶餐廳啦。咁先頭我哋去食嘢嗰個餐廳喺我都唔知喺邊邊啦，已經亂晒啦，因為個商場實在太大啦。呢度食清湯腩嘅都多人嘅喎，坐得舒服喎。佢仲話香港總店連續4年獲米芝蓮推薦餐廳新鮮，有機會試試嘅。呢度係有得食點心啊，啲點心幾得意喎。呢個係98蚊套餐，有炒麵，有個包咁咯，有碗粥。最多人排隊咧就係大師兄啊，真係犀利嘅，要排隊咁凄涼嘅咧。咁其實有原因咧，就係最主要佢平嘅啫。咁反而呢啲茶餐廳啊，就似乎相形見絀啦。對面仲有呢個係食咩嘅咧？似係南京大排檔啊！
咁我未食過㗎，我聽人講嘅啫。咁啊，裏邊環境都幾別致嘅啦。南京大排檔，睇下有咩食？哦，食魚嘅68蚊，又有烤係，我知道南京人都好中意食烤鴨嘅。咁又有豬彎彎48蚊，環境係幾別致嘅。影張相打個卡係唔錯嘅。啊，上邊嗰啲燈籠幾靚。再行咧就係先頭我去嗰個餐廳啦。前邊在前門啦。間都唔早啦，我都係時候要翻去啦，因為仲有後邊嘅事情要安排好嘅。咁食飽飽就行啦嚇，大家以後有機會多啲翻嚟玉海天河城呢度玩下，都係幾好嘅。咁啊，我走先啦，幫忙 share 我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同埋幫我點個 like 嘅。下集見啦，拜拜。